媽媽散劇場，他和他的事情第3集。阿凡係一個好多人會中意嘅女仔，而我就絕對唔係一個好多人會中意嘅男仔。我肯定我中意阿凡，但我唔肯定阿凡中唔中意我。我唔敢表白，某程度上係擔心俾佢拒絕。做乜嘢？你兩個都係咁嘅啫，你唔講我幫你講咯。嗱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好啦，唔好講啦，呢世都唔好講啦。阿凡俾人追走咗都唔好講啦。好多人追緊佢嘅咩？係啊，成間學校啲男人都追緊佢啊，得未啊？你都追緊佢咩？我梗唔會同你爭啦，我係啲咁嘅人嚟嘅咩？我唔中意同人爭㗎喎。哎呀，但係女仔係中意人爭噶嘛，阿凡中意你噶，你快啲同佢表白啦！你又知？喂，好煩啊你咪女人嚟噶，成個女人咁嘅。你先係啊！喂？聽日得唔得閒食飯啊？點啊？今次 MKG 又想食咩啊？唔係啊，淨係我同你。好啊。個烏冬幾好食個嗬？陣間去食埋糖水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第一次單獨同阿凡出街，我竟然表現得好笨拙，連講句話都好唔自然。阿水今日好奇怪，佢好似好緊張咁樣，見到佢好似講句嘢都要諗好耐個樣，真係好搞笑。根據非正式統計，喺過馬路嗰陣乘機拖女仔隻手，係最難拖手排行榜嘅第一位。雖然難，但係我都決定一綠燈就拖住佢。當我想拖住阿凡嗰陣，發現佢已經過緊馬路，原來佢冇等綠燈就已經行咗出去。喂，快啲啦！情急之下，我竟然對住對面馬路嘅阿凡大叫咗一句：阿凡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世界好似喺嗰一刻就停止咗咁，淨係聽到我同阿凡嘅心跳聲。呢個時候，阿凡開口：你講咩話？我聽唔到啊！我好似完全忘記咗一條馬路究竟有幾嘈。我望住喺度傻笑嘅阿凡，再次開唔到口。我叫你等埋我啊！阿水佢好快咁跑咗過嚟，然後就當冇事發生過咁繼續行。其實我頭先係聽到噶，點解佢有膽講第一次，又冇膽講第二次呢？冇膽鬼！等待一點一滴，你對我感到安心，感覺很有關係，有了新的默契，便利商店裡誰也買不到我們最想要的東西，只握在喜歡的人手上。給我你的愛，讓我陪着你去未來，給我你的愛，手拉着手不放開，就算地球毀滅，來不及流淚，只願你的記憶裡有我的擁抱。媽媽散劇場，他和他的事情第3集。阿生聲演阿水，KW 聲演阿凡，大媽聲演 MKG。